人月團圓啦。咁中秋佳節月餅代表圓圓滿滿，哇！咁啊，梗係諗起愛情都能夠圓滿啦。從加拿大走向世界，歡迎收聽心中的眼睛。各位親愛嘅聽眾，今日咧就非常之特別喎。我哋嘅心中的眼睛咧仍然會有，但係我哋今日特別嘅地方就係只有我同另一位拍檔。喂，講下嘢啦，你。喂，hello 啊，Joy，各位聽眾，你哋好啊，我係 Vivian。哇，今日咧，阿 Joy，我覺得我哋好有閨蜜談心嘅感覺。梗係啦，我傾下心事咁樣。我睇得 ViuTV 嗰啲啊，而家好多啊。今晚咩 ChatGPT 啊，好多嘢傾噶。其實我哋今日咧就唔好好似上次咁政治啦，係我哋講啲特別啲嘅嘢。係啦，咁咧就10月頭，喂，中秋佳節人月團圓啦。咁中秋佳節月餅代表圓圓滿滿，哇！咁啊，梗係諗起愛情都能夠圓滿啦。月滿抱佳人啊嘛，即係嘛，係咪都有得咁講嘅？一路食住月餅，一路一路賞月咁樣。月滿抱佳人啊！哎呀，我諗起套戲叫《月滿牽尼詩》好似。咁樣咧，抱佳人咧就即係頭先講開話，哎呀，我哋今日唔好講政治，冇錯，我哋係唔講政治嘅。係啦。但係咧，我又諗起以前細個咧，就香港一個好受歡迎嘅節目。就係叫做一講大家都知噶啦，白姐姐愛情信箱。你有冇聽過先？我真係聽嘅就冇聽過佢呢個節目，就有啲人就成日都話白姐姐就好擅長呢啲解答嗰啲聽眾嗰啲愛情問題喎，係咪真係咁好聽嘅？佢咧就好多時候咧都有，不過咧佢就話：哎呀，你哋兩個情侶唔啱，咪分手咯。佢做吹啊，你做15啊嘛。咁咧佢通常都係偏向有呢個鼓勵嘅情況噶喎。咁樣咧，後來咧，佢90年代尾咧，亦都配合埋佢嗰個夫君啊。當時應該未結婚嘅，就係我嘅阿謝生啊，阿謝生白日招人就係謝偉俊啦。咁咧，謝偉俊咧就咁講起佢而家就要全力照顧白姐姐，因為白姐姐都年紀大啦。咁所以咧，佢都唔選議員啦。咁死啦！喺立法會裏邊又冇人講一啲咁特別嘅話題。咁咧，收音機又冇咗白姐姐喎。咁我哋月亮對住個圓月。咁如果我好似我咁一個人，唉。咁而家興咧，你知唔知點啊？再而家興同啲 AI 傾偈啊嘛，好似係嘛 ？AI 戀人喎，即係冇另一半，又當 AI 係另一半。但係個問題就係個 AI 會教壞人噶喎。佢同 AI 傾下偈咧，前嗰排唔係講過咯，話佢同個 ChatGPT 傾偈，傾完偈之後嗰人自殺啊嘛。係啊，我都覺得好咩喎！真係點解會咁咩咧？係咪叫恐怖嚟形容啊？但係因為咧，我哋又知道 AI 咧，佢哋同嗰啲 ChatGPT 嗰啲咧係好中意奉承你嘅。你話乜佢都話好好啊，覺得你好好嘅咁樣諗，就一定係讚你多。咁啊，每一個人咧都想俾人讚嘅，呢個咧我就好理解喎。咁我哋即係講真，AI 咧同 AI 結婚，同動物結婚，乜嘢都有噶啦，合唔合法咧就另計啦。但係有啲人想舒緩自己嘅孤單感咧，我哋都理解噶喎。嗱，我哋咧就取材於現實嘅故事，因為只要大家咧聽得我哋呢個節目嘅話咧，嚟自不同年紀嘅人，我哋不如今日做翻白姐姐嘅節目啦。真係好啊，又得啫，我哋又講下啦。我哋講下啲愛情係啊，因為我手頭上高啊，已經有好多一沓沓嘅信啊，嗰啲信似乎係採自真實嘅故事噶喎。知我同你最叻解答呢啲問題噶啦。你啊，除咗解答法律問題，仲可以解答愛情問題啦。我就係你嘅點啊，係你嘅助攻啦。咁啊，睇下大家有啲咩愛情問題咧，我哋又一齊分析下啦。好啊，嗱，不如咁啦，我知道咧，
要話 Vivian 咧，而家戴住副眼鏡讀咁多信咧，佢又讀唔到噶啦。不如咁啦，我就負責讀呢一個模擬來信人士啊，難俾大家好，聽我好嘛？好，睇下咩疑難先。好啦，係，嗱，首先簡單講咧，第一封信咧就來自 Amy 嘅喎。嗯，咁咧，Amy 就話啦：主持人你好，我近日咧就感到非常之懊惱同埋唔開心，因為咧佢同拍咗拖差唔多16年嘅一個男朋友咧，其實大家年紀都差唔多接近40噶啦。咁咧佢就好想同呢一個嘅男朋友阿 B 先生咧就結婚，但係 B 先生話喎，以事業為重，就唔想咧去結婚。咁但係阿 Amy 就話佢日日咧都俾媽咪喺度鬧佢，喂仲唔結婚？第日你唔通要住姑婆屋啊？佢咪唔愛你啊？10幾年都唔結婚。咁但係似乎 B 先生就係只係同 Amy 強調咧，因為而家現今咧就係唔需要結婚都可以互相相戀噶嘛。咁點解仲要一定要結婚咧？結婚即係一張紙，結完就嚟噶啦。咁所以佢就好困擾啦。佢問我哋兩位主持人，究竟應唔應該繼續同呢位 B 先生喺埋一齊咧？哇，呢啲問題咧，即係呢啲係咪咧有少少關乎呢個即係社會經濟問題啦？咁啊，本身唔知有啲人咧就係拍咗好耐，但係又唔結婚嘅，有啲某一個原因咧就係冇屋啊，冇樓啊，咁啊唔結婚啊。咁嗱，我撇除唔係呢個原因先啦嚇，唔係經濟嘅問題啦。咁啊嗱16年啊，差唔多40啊，或者14歲佢喎，當佢14歲，哇咁後生啊，細細個又青梅竹馬喎，咁啊真係好深厚感情。咁啊應唔應該繼續咧？嗱，首先就要睇下啦，阿 Amy 係咪真係好想結婚先？係咪以結婚為目標先？佢係好想啊，似乎嗱，佢流露出咧，佢而家好懊惱啦，因為佢阿媽又催佢，佢自己又想結婚，但係呢位 B 先生咧，似乎堅持話現今嘅社會戀愛咪得咯，一定要結婚咩？一張紙愛嚟做乜咧？咁喎。嗱咁咧，其實呢個情況冇對錯嘅。你話 B 先生係咪唔啱啊？你唔結婚，咁佢不婚主義又冇啱錯。咁啊，Amy 想結婚又係咪錯咧？又冇啱錯。咁有人係會想以結婚為目標嚟到同另一半白頭到老噶嘛？咁啊，兩個都冇錯嘅情況底下咧，其實個目標唔一致啊。而家個問題係，即係佢去到嗰個目的地係唔一致啊。咁因為咧，阿 B 先生佢唔想結婚啊嘛，講俾你聽，我唔想結婚噶啦，你冇逼我。咁啊，Amy 係好想結婚噶嘛，即係兩個想去到個目的地係唔同啊。嗱咁嘅情況咧，我覺得如果真係諗住結婚嘅，嗱當佢真係想結婚啊，咁你唯有唔一齊噶啦。你揾一個阿 Amy 應該揾一個肯同佢結婚嘅人一齊啦。如果係咁樣，啊，即係等於阿 Joy 啦，阿 Joy 你又想去溫哥華，我啊想去 Calgary，我同你個目標都唔一致，我點樣同你一齊行？因為你始終都係會有個位會各行各路噶啦。我又冇得夾硬逼你去我想去嘅地方噶嘛。咁但係佢哋嗱，我睇得出咧，Amy 咧就好熱戀呢個，好珍惜呢個感情噶喎。阿 B 先生亦都講到自己係，佢亦都冇講到自己兩個之間咧生活有咩大嘅唔同嘅，或者好大嘅衝突啦，我唔知啦嚇。咁但係淨係結婚呢個問題，喂，如果因為唔結婚就要一個咁好嘅愛情分手，咁會唔會可惜咗啲咧？嗱，其實咧，如果既然 B 先生講得咁輕鬆，結婚都係一張紙嚟嘅啫，咁點解你唔同阿 Amy 簽呢張紙咯？咪就係咁簡單。既然咁輕於鴻毛，簽完等於冇簽啊？你覺得？咁你何不你就同阿 Amy 你咁愛嘅呢個人去簽呢張紙咯？你咪滿足佢咯，俾一個安全感去簽咗佢咯。既然都係咁普通，咁冇乜嘢噶，咁即使其實就唔係冇乜嘢啦。阿 B 先生其實老老實實問心嗰句咧，就係好有嘢，所以佢唔想做嗰樣嘢咯。嗱，所以咧有啲人就係我自己覺得啦，有啲人嚟攞嚟講嘅，就做藉口嘅。嗱，咁樣啦，我知道咧呢位 B 先生咧就係你頭先講到安全感啊。喂，其實有咗張紙有咩安全咧？咁你話呢個咧法律上嘅問題啊嘛，嗱你係律師你就知啦，簽咗紙同唔簽咗紙嘅一對婚姻關係有咩分別啦？喺法律上係好有分別啦，係咪先？有得可能，其實會唔會個男士都
有啲諗法咧？嗱，我知道咧 B 先生咧可能都聽緊我哋呢個節目嘅。咁嗱，我就冇話我哋一定啱嘅。不過咧，我自己嘅個人同阿 Vivian 嘅睇法，我講先啦。我喺呢件事上嗰個 B 先生，其實你既然同 Amy 都拍咗16年拖啦，即係等於楊過都同小龍女都等咗16年啦。咁人哋結論點都要喺埋一齊喎。咁如果你真係愛佢嘅話，除非你唯一一個理由就係你驚佢第日同佢離婚分家產。分咗你啲錢，但係你又做唔出，叫佢寫一份婚前協議係可以嘅，寫一份婚前協議，第日你即使離婚，你唔可以得到啲乜，唔可以得到啲乜，某部分嘅嘢係得嘅。係啊，你好多係啦，好多富豪啊、明星都係咁樣噶，簽佢哋未結婚。咁我只係覺得你講咁多嘢，又話一張紙，又話唔一定要結婚，現今嘅世代，咁既然係咁，你係咪真係愛佢先？你愛佢。應該某個程度上嚟講，你要付出多啲咯。阿 Amy 即係咁辛苦等你，連面都畫埋啦，寫封信嚟俾我哋呢一個愛情嘅信箱。喂，你咁樣真係唔得喎。嗱，我就覺得阿 B 先生，請你反省啦。我唔知阿 Vivian 點樣同意啊？咩忠告啊？如果阿 B 先生喺收音機旁邊，我覺得係，既然呢個係同你走咗咁多年，行咗咁多咁長路啊，經歷咗咁多嘢嘅一個身邊嘅一個伴侶，咁如果真係其實你都覺得係冇乜所謂嘅，都係其實簽完張紙啦，一紙啫，一紙婚書啫。咁你既然你個另一半你所愛嘅人係咁想嘅，你咪去簽紙咯。你簽咗張紙，佢又好開心，你又好似冇乜嘢做過啲咩啫。其實你咁點解你唔去做咧？因為我就覺得可以諗得簡單啲嘅，唔好成日諗住人哋會分你咩先，係嘛？嗱，咁啊，突然間阿 Joy，我諗到一個例子，真人真事嚟嘅又係，咁咧就係咧，嗱，我又有個你 B 先生，我當有一個男士啦，即係我認識嗰個係男士嚟嘅，即係嗰個係我朋友，我真係識呢個人嘅。咁就係譬如我叫 J 先生，咁啊 J 先生咧又係咧同人講啊，又我唔會結婚嘅，我唔適合。佢又唔係佢唔係話咩一紙婚書咩冇意義嗰啲嘢，佢話我唔適合結婚嘅，佢話我唔得嘅，我中意單身，咁都冇乜嘢啊，中意單身。咁啊 J 先生咧就識咗一個 X 小姐。咁 X 小姐就好中意嘅 J 先生，但係咁啊，即係1年半載咁樣啦。J 先生就擺到明就唔會結婚噶啦。咁啊，阿 X 小姐咁啊覺得呢個咁你都唔會結婚，因為我哋冇將來噶啦。咁就好黯然神傷咁啊，同阿 J 先生分手啦，分咗手。咁咧跟住就事隔2年啦，分咗手2年啦。咁啊，佢哋再聯絡翻即係 J 先生同阿 X 小姐聯絡翻。咁啊，突然間先知道哇，阿 J 先生話佢已經結咗婚。咁啊 X 小姐就有少少晴天霹靂啦。X 小姐仲係其實好中意阿 J 先生嘅，睇下有冇機會翻兜噶嘛。咁佢兩分咗手2年，跟住突然間阿 J 先生同佢講話我結咗婚，咁啊好驚訝啦！明明呢個人嗰陣時同我講佢唔會結婚嘅喎，突然間結婚結得咁快嘅，即係究竟佢係咪即係仲要諗好多係咪同我一齊嗰時佢已經識咗第二個咧？咁樣嘅又話唔結婚咩？咁咧喺呢個例子裏邊咧，係咪好意外先？一個成日都話自己唔會結婚嘅喎，係嘛？係，但係西方人就係講嘛 ，It is not my cup of tea。Yes, that's the point。即係代表咩咧？嗱，呢個事件咧，另外一個背後睇到嘅嘢咧，就係唔係呢個人會唔會結婚，只不過係未遇到一個令到佢想結婚嘅人啫。所以佢就同你講我唔會結婚，或者我而家唔會考慮結婚，或者直情同講我從來都唔考慮結婚。但當佢遇到一個佢覺得呢個係我嘅結婚對嘅時候，佢自然咧就會想有結婚嘅衝動噶啦，就好似記唔記得大家阿郭富城咧就係咁啦，佢同阿洪小姐洪黛林咁啊拍咗7年啦，大家都知噶啦，街知巷聞大家知啦，咁啊苦守咗7年，都真係開不能修成正果啦，分咗手冇耐，轉個頭咁啊郭富城就娶咗個亂妻啦。咁有咩原因咧？呢個咧就真係唔出奇嘅。咁你講呢個郭富城梗有好多嘢講啦，但係咧唔緊要啊，事不宜唔係宜遲，因為點解咧？我哋啲聽眾實在太多啊，咁啊
有個好啦，咁啊，所以頭先總括下頭先啦。咁啊，如果阿 B 先生你仲珍惜阿 Amy 嘅咧，咁你就同佢結婚，係啦。咁你考慮下人哋嗰個心情先得㗎，係咪？人哋或者等咗你16年啦都。或者 Amy 咧，如果你都聽到咧，你都要諗下呢個人咧，究竟係咪真係你再可以忍受到佢咁樣咯？嗱，好，咁樣咧就另一個來信啦。你好多來信喎。係啊，好多啊，我哋真係解唔到啊。嗱，呢一位咧又係一位女士喎，點解咁多信都係女士寫嚟？男咁通士係咪？常啲女士就要揾人傾訴多啲㗎嘛。好啦，佢叫 Selina。佢話咧，佢咧就係今年咧就都係25、26歲嘅啫，就喺間醫院裏邊咧就做一個護士，照顧病人。咁但係咧喺做嘢期間咧，佢認識咗一個咧就大佢30年到嘅顧問醫生，咁咧就互相咧就貌合神離啊。咁最尾咧就戀上咗呢個醫生啦。咁咧佢戀上咗呢個醫生之後咧，佢就受到好多同事嘅指責，話佢即係好高騖遠啦，即係你係咪貪錢啊？大你30年喎，你仲要其實你係想點樣呢？佢就感到情緒好失落。佢話我已經決定離開呢一個嘅原本做嘅嘢嗰間醫院，咁但係咧佢啲舊同事咧仍然喺個 WhatsApp 群組啊係落佢，咁令到佢咧情緒非常之激動啊！咁咧佢而家就問喎，其實佢同呢一位大佢30年嘅顧問醫生啦，拍拖有冇錯先？係咪會人哋覺得佢係咪一般嘅印象？問我哋啊，係咪一般嘅印象都係覺得佢就淨係想釣金龜婿喎？嗱，你都知啦，Vivian 前嗰排又有河馬事件，又有阿李龍基基哥啊嘅事件喎，咁係咪喂老夫少妻唔得咧？咁呢個護士，咁佢喺個工作嘅層面，佢好見到佢就話點解佢會中意呢一位顧問醫生咧？就因為佢見到佢會對啲病人好溫柔、好細心睇病歷，就唔係好似第二啲醫生咁樣咧，好 hea 住嚟做，所以佢中意咗啦。佢而家就問呢段感情係咪冇結果？係咪會俾人指責？佢就應該要停止咧？OK，我覺得咁，我覺得即係當一個56歲遇到26歲啦，而家嚇56對26。30年啊嘛真，咁我覺得問題唔大喎。主要嗱，其實我覺得咧，通常咁嘅情況咧，女人咧中意有才華嘅男人咧係唔出奇嘅，即係佢欣賞呢個醫生佢嗰個工作上面，哇好 smart 咁啊嘛！即係男人投入工作嘅時候咧，個樣係最靚仔嘅，我話俾你知。佢見到佢工作時候嗰個認真啊，嗰個態度，佢被呢個醫生吸引咗。唔出奇喎，我覺得嗱，首先佢中意咗一個56歲嘅醫生其實冇問題。咁你至於你話釣金龜呢啲醫生，我覺得係專業人士咯。唔知我睇金龜就睇到好高嘅，即係我又覺得佢只不過係專業人士。咁其實阿邊唔係 Amy 呢個 Selina 佢自己做護士，佢都係專業人士嚟㗎。咁專業人士對專業人士嚟㗎嘛？而家喂，好襯啦。咁樣喎嗱。佢已經離開咗呢一間原本做嘢嘅醫院啦。咁如果佢呢位醫生咧，亦都離開咗私人執業，你知啦，香港嗰啲醫生咧就叫星球人同埋月球人喎。一個星期揾到100萬一球喎，或者一個月揾到100萬都一球，咁仲唔係金龜婿？咁我當係啦嚇，即係啲入息豐厚啊，就多過我同你先啦，再嚇。咁啊，醫生係嘛？所以我個人覺得就冇問題嘅。呢一個年齡上面有冇問題？咁男大過女冇問題嘅。你女大啦，個女嘅56，個男嘅26先至迴響大啫。我覺得係嘛？即係如果調轉嗱，你諗下，如果將呢個情況調轉，即係 Selina 係56，就係56歲嗰個醫生，佢中意咗個男護士26，喂呢個問題大啲喎。當然係嘅，但係事實上嚟講，我估啦，以前嚟講咧就冇乜所謂嘅。嗱，我知道啊，張國榮嘅外甥女啊，都同咗佢兩個會計師嘅，咁咧就都同咗個大概幾廿年嘅人結咗婚噶噃。咁咧其實以前就冇所謂，但係你知啦，因為呢1-2年啊出現咗河馬同埋李龍基啊，即係所謂叫提款機事件啊。咁咧就佢就先至
覺得壓力特別大咯。我覺得哦，會唔咁我覺得會咧？其實唔需要諗得太多咯。咁你如果你係兩情相悅嘅，咁冇問題㗎。佢成熟啲個大年紀大少少啫，最緊要係阿 Selena 自己覺得有冇問題先。即係如果你覺得佢真係中意佢嘅，咁你唔需要 care 人哋點樣去睇啊。你反而阿 Selena 自己要諗一諗喎，即係你自己即係咪一時衝動先？嗱有陣時女人會戀愛腦嘅，佢而家覺得冇問題咁，但係遲啲又唔知有冇問題嘅喎嚇佢自己。咁點解點樣講咧？當阿 Selena 46歲嗰陣時咧，咁阿醫生就76嘅咯喎。嗱46對36嗰時，你覺得有冇問題先？咁有陣時調轉咧，可能個男覺得有問題。哇！我年紀咁大咯喎，咁樣我會唔會同佢有代溝咧？咁啦，呢啲反而係溝通上嘅問題，我覺得佢哋自己去諗下。就唔好淨係一時衝動戀愛腦咁樣，但係其實完全係唔理嗰個溝通上啊，大家嘅而家好興講三觀啊嘛，即係嗰個咩價值觀啊、世界觀啊、人生觀啊咁嗰啲啦。即係其實大家唔好咁複雜啦，大家睇嘢個目標可唔可以溝通到啊？目標一唔一致？我覺得呢個係最重要咯。反而人哋點樣睇你年紀就唔係咁緊要嘅，好老實講。其實我就覺得都係啦，即係你見到啲 WhatsApp 群組呢啲舊同事咧，阿 Selena 呢啲舊同事啊，喺度話你，即係喺度取笑你點樣釣金龜婿。即係如果你唔 care 嘅，其實就真係冇乜嘢嘅啫。即係你話男人帶女人30年而結婚咧，就真係比比皆是喎。咁係啊，我覺得冇問題啦，係啦。咁就所以啦嚇，Selena，我建議你咧就真係唔需要擔心啊，即係實在呢個問題咧就好容易解決嘅啫，只要你心平，咁咧就唔好理佢嗰啲人，你仍然喜歡佢嘅，你咪為住呢個愛情直跑咯。講真，係啊，其實佢又愛你嘅，你又愛佢咪得咯，愛你係嘛？嘅，咁溝通到咪得咯，大家又係專業人士，咁有足夠知識嘅。大家好，我係 Pastor Danny， 想同大家分享一個消息，我哋和平福音隊將會喺9月30號到10月6號喺 Edmonton， 我哋會喺教會分享，亦都會去探訪，都會實體聚會，希望到時喺 Edmonton 見到你哋。想查詢多啲資料，可以打電話俾我哋647-558-5282按1，希望到時我哋可以同你傾偈，同你一齊去分享我哋個工作。嗱，我而家終於揾到一個男士封信喎，係啊，竟然有份男士封信，好勇敢求救啊！呢啲我欣賞。呢個犀利啊！呢個男士就咁樣同我哋講嘅。大家好，主持人，我係 Johnny。咁咧，佢話佢自己咧就已經同咗佢女朋友拍拖，就已經5-6年噶啦。咁咧，佢就都好中意呢一位女朋友嘅。咁咧，但係佢女朋友咧就好黐身喎。佢女朋友咧就無時無刻咧要 check 住佢去邊，仲要佢咧就將自己嗰個 location 啊 share 落佢個電話嗰度，即是話個女朋友咧無時無刻咧就要 check 住佢而家喺邊個位置。你知啦，就佢話有啲時候咧，我去行街都未必咁容易打到電話俾你，或者我做緊嘢都未必打到電話俾佢嘅女朋友嘅時候咧。咁佢覺得自己無時刻俾人監控住，跟住咧佢呢一位女朋友咧仲話為咗嘅呢一個 Johnny 自己屋企嘅保安，建議佢裝呢一個閉路電視。咁原來呢個閉路電視咧，其中一個被分享嘅對象咧就係佢女朋友啦，即係佢女朋友咧無時無刻咧都會睇到阿 Johnny 喺屋企裏邊做緊啲乜，同埋聽到佢講啲乜嘢嘅，咁仲會。每次見到佢咧都要睇埋 Johnny 嘅 WhatsApp， 佢就話因為驚佢識咗啲壞人，咁阿 Johnny 就話喂，咁樣咁黐身，令到佢好困擾。佢話究竟主持人啊，我咁辛苦，我同佢講咗好多次，你唔需要咁樣噶啦，我係對你好絕對和忠誠，咁但係佢仍然都覺得俾人監視住。佢話佢而家真係好有嗰個衝動。想分手，因為佢覺得如果餘下嘅一生都係咁樣過就好難啦，咁樣啦。哇！呢啲最棘手啊！嗱，呢啲情緒勒索呢啲咧好大鑊，呢啲係喺呢個愛情方問題裏邊咧，其中一門最棘手就係呢啲，即係佢又唔係唔愛你，即係佢成日仲講話我愛你，所以我先要睇住你啊嘛，即係嗰種咧，即係用一個咁嘅理由啦，或者你叫藉口啦咁樣咧，係好麻煩嘅。
但佢忍到5-6年喎，Johnny 係嘛？拍咗5-6年喎。係啊，拍咗呢6年。下犀利喎，佢拍到我呢個5-6個月，如果佢慢慢變成咁定嘅，如果頭5-6個月佢已經係現形係咁嘅咧，其實點解佢唔飛咗佢咧做？即係我覺得係應該，即係我冇理由頂得到5-6年咯。我諗咧，佢女朋友咧都係比較嗲聲嗲氣，比較黐身啲嘅咁樣嘅感覺。你知啦，男人就好中意啲女朋友好溫柔，好嗲聲嗲氣。開頭冇問題㗎，係咪？即係拍得耐咗，覺得哇，真係越嚟越過分喎，越嚟越 check 得緊喎。係嘅，係啊，喂，好麻煩呢啲。share 個 location，喂，我老老實實，我就真係唔中意 share 個 location 俾另外一半嘅。如果有嘅話，因為我去邊關你咩事啊？可能你知啦，香港啲男人好中意走去行深水埗睇下嗰啲咁嘅賣嗰啲二手啊古靈精怪嘢，喺度行幾個鐘噶嘛。咁你喺度 check 住佢，咁啊佢有冇過關，你又 check 到佢，跟住佢 WhatsApp 每次見到佢都要俾個 WhatsApp 佢睇。佢同咩係啊，即係除咗呢一啲另類本身有強迫性嘅人咧，係中意咁樣俾人 check 之外咧，其實男女都唔中意俾人咁樣 check 噶啦。老實講，係咪先？咁啊唔係話個男嘅唔想俾人 check， 調翻轉啦。我真係有啲曾經真係有個 case 聽過咧，係個男嘅要 check 住個女嘅有噶，唔一定話個女黐身嘅，有啲男嘅有啲男嘅係會好黐身噶，可以。你咁嘅情況咧，你同佢傾過都唔得㗎啦。咁真係。但係佢嗱，阿 Johnny，我覺得我睇完阿 Johnny 封信咧，就似乎覺得阿 Johnny 都真係愛呢一個人，但係佢真係覺得頂唔順啊，就嚟爆煲啊！佢臨尾好似好悲情，佢話如果餘下嘅一生都係咁樣過，唔知點算喎。咁或者會唔會需要尋求下一啲朋友或者專業人士嘅幫助咯？我覺得，因為會唔會有啲係情緒啊、心理上嘅一啲依賴㗎？其實佢女朋友係咯，你要翻個問題根源喎，可以。因為嗱，我就聽過一個朋友咧，就即係屋企裝咗個鏡頭啦，咁佢嘅伴侶咧就喺另一間屋嘅，咁佢夜晚11點幾咧仲喺度打機，咁咧無端端嗰個鏡頭就會講嘢嘅，因為鏡頭有咪有喇叭噶嘛，跟住就講啦，做乜嘢仲唔瞓覺啊？好恐怖！喂，咁事實上係做到嘅，而家啲科技好係啊，但係個問題就係，你知啲男人一打起機上嚟，佢就真係亡命噶嘛，即係好似啲男人睇波，佢為咗睇一場波咧，佢可以唔瞓覺噶。但係你平時叫佢唔瞓覺又唔得噶，會死嘅。但係佢為咗睇一場波，佢可以唔瞓覺。我一打完過埋呢版先要瞓覺，佢亦都可以好奮進嘅喎。嗰陣時平時見佢即係嗰啲事業啊嗰啲，佢又唔係好奮力嘅喎。打機佢又好奮力嘅喎。咁佢俾人 check 住喎，咁樣點？即係我覺得呢位阿 Johnny 真係有啲難受。我建議你都係我學翻阿白姐姐嗰句啦，分開啦，你同唔係啦，嗱呢啲你分你都要小心啲喎。點解？佢可能有少少情緒，有㗎，有按過，或者未一哭二鬧咯，會㗎。你唔好以為咁容易搣得甩佢啊！你呢啲咧，你好多你咧近排我成日都睇啲案件啊，即係嗰啲叫咩啊？我唔知講唔講得嗰啲俾人滅口，即係因為愛情而被滅口嗰啲咧，係有啲係會係痴漢噶嘛，或者痴女咁樣咧，你同佢分手，佢咪你會攬炒啊嘛，咁你咪係啦，你呢啲要小心啲 handle。即係其實我覺得首先由情緒嗰方面睇下先。首先去慢慢解構下，究竟佢點解要咁樣去 check 住先。嗱，首先 Johnny 本身係咪成日都咧冇嚟搭霎先，或者點樣先，或者曾經有出軌啊？咁你知你即係好詐忌噶嘛，係咪 Johnny，你聽到啦？你自問，首先你苦心自問，係咪呢啲人會唔會有冇出軌越軌嘅行為而引致到你要俾人 check 先？冇錯啦。但係如果假設阿 Johnny 係冇，喂咁佢分手，喂咁如果呢個女士接受唔到而自殺，咁即係呢位阿 Johnny 咪會一生遺憾咯？需唔需要為呢件事負責咧？其實所以其實就要大家要去傾下先咯，即係就如果你真係決定分手，其實都要係有一啲嘅方法啊，或者要有一啲嘅或者有啲朋友嘅幫助啊，要傾一傾咯，係啦。其實又唔可以就咁嘅，係啦，就咁就話分手啦，咁就都去啦，佢接受唔到噶。其實坊間咧就有啲叫做愛情嘅輔導嘅，即係如果你覺得咧你情緒好受困擾嘅話咧，即係你又覺得同呢個人相處有好大問題，因為頭先你話佢黐身啊、監視你啊、點樣各樣啦，咁差唔多要去到分手嘅局面咧。
咁我就建議你去揾愛情輔導啦。我哋呢度咧就唔係輔導，我哋只係簡短解答一個係啦問題係啦嘅啫。係啦，咁所以咧我就覺得係啦，關乎情緒都要揾翻專業人士去處理㗎。如果佢講即係簡單啲講，佢聽你講嘅講得明嘅，你都唔使寫信上嚟講呢個問題啦，係咪啊？好啦，咁啊時間啦，睇我哋嘅嗯節目時間咧都就嚟得，但係咧就唔得呢個一定要講啊！呢個咧就係另一個信件咧。哇，真係好多來信喎，係。係啊，咁咧呢個女仔個名都幾特別喎，叫做 Katrina。咁咧呢個 Katrina 咧就唔係唔好意思，平衡啲啊，因為原來我睇錯係男仔嚟嘅，佢女朋友叫 Katrina，唔知真名假名啊。係咯係咯，講個男佢自己嘅讀者睇下。佢自己咧就係叫做 Stephen，佢就話各位主持你哋好，咁樣咧就我咧就同 Katrina 咧就拍咗拖已經6、7年噶啦，咁樣咧就相安無事，一直都好好嘅。咁大家初頭嘅愛情咧，即係都係喺朋友與朋友玩嗰陣時介紹認識啦，咁咧就已經好成熟噶啦。咁但係自從3年前咧，我女朋友 Katrina 咧就喺一個活動當中咧就信咗耶穌。咁信咗耶穌之後咧，就不停咧就叫佢都信埋耶穌啦。咁咧，阿 Stephen 就話佢自己直至以就係呢一刻咧都未有心理準備接受信耶穌。咁咧就，但係佢女朋友咧就堅持就話你唔信耶穌咧，因為佢呢度有個聖經啊，佢話信與不信不能同負一軛。咁咧就意思係話佢女朋友同佢講咧就話即係信同唔信係唔能夠一齊結婚嘅，並且自從信咗耶穌之後咧，佢同佢嘅 Katrina 竟然 Katrina 已經 refuse 咗再同佢發生任何房事，咁樣就除非佢哋結咗婚先，咁同埋阿 Stephen 同佢結婚嘅前設就係要信耶穌，咁佢而家咧就覺得有冇搞錯？咁咧佢話，哇呢個 term 應該唔係呢個情況用嘅，但係佢咁樣寫啊，佢話有冇搞錯？中途轉機啊！佢意思係中途轉咗嗰套基督徒，咁樣咧就唔知點算啦。咁佢真係未 ready 喎，咁係咪應該要算數分手就咁樣咧？咁個意思話以前可以同佢呢個女朋友 enjoy 嘅嘢，而家都做唔到啦。即係我諗唔止頭先嗰啲同佢發生關係嗰啲情況啦。哇喂，呢啲問題喎，點算咧？佢而家問我哋主持人，究竟我可以點做？哇！呢啲咧又係屢見不鮮嘅問題啊，即係亦都係有嘅，真係唔係可以求助嘅呢啲。即係我自己都又係聽過真實案例，又係唔止5、6年，因為9年、10年添。我聽過有啲個案同居咗9年、10年啊，跟住就其中一方又係變咗基督徒之後咧，就話要分手斬纜，咁咧就搞到係另一半係非常傷心噶。剩翻即係一齊養嘅狗都擺低咗啦，咁就變個係啦，咁就變咗就攬住隻狗啦，咁對住間屋啦，咁嗰個基督徒又話我要同你分手，我要搬出去啦，我唔同你一齊啦，咁係好凄涼嘅，真係有咁樣個案我都見過。咁其實呢啲咁嘅情況咧，嗱，首先真係你冇得逼佢信唔信嘅，首先佢女朋友冇得逼啊，我個而家咩 Stephen 啊，係啊 Stephen。即係佢女朋友話冇得逼嘅，Stephen 信唔信？我亦都覺得咧就冇，亦都唔即係信仰係神聖。我覺得你亦都唔可能為咗我要同呢個女朋友一齊啊，我要同佢一齊，我就唔信我都要扮信，唔得噶嘛，係咪啊？咁但係我覺得可以翻去教會嘅，咪跟佢翻去教會咯，聽下。其實咁可能教會咧就即係。其實都要聽下道理，咁可能都唔係完全太差嘅。但係我睇得出咧，就係其實呢個問題好似好熟悉咁樣。點解咧？以前我哋10幾20年前咧，成日講啊，唔知係真定假啦，就話呢個叫做咩安心事件嗰個叫做咩安啊？許志安同阿鄭秀文好似曾一段期間有呢個情況出現，又係許志安即係話。冇辦法同佢喺婚前有呢啲行為，咁但係佢哋最尾堅持，咁最尾許志安有冇信到主咧？我相信係有嘅，咁但係就信主與不信主咧，
即係只能夠俾佢多啲機會，同埋即係聖靈嘅感動啦。你知啦，我哋兩個都呢個電台係有信仰嘅背景啊嘛。咁但係我哋都係希望我哋有信仰背景之餘，但係我哋都用一個一般人嘅角度嘗試幫你諗一諗啦。我哋又唔係輔導員，只不過你既然覺得咁辛苦，佢又逼你要信，咁係咯，即係其實可以將佢緩和一啲嘅，唔使話你唔信就分，你唔信啦，你唔跟我翻教會，你唔信就要分手啦，即係唔使話去到咁極端咁絕嘅，即係可以其實可唔可以緩和啲？即係阿 Stephen 又去了解下佢女朋友嘅信仰，了解下翻下教會，了解下佢，咁個女朋友亦都唔好咁堅持逼到阿 Stephen 你一定要即刻而家就要信，而家就去受針啦，你唔係你就唔好同做我男朋友，即係又唔使去到咁極端咯。我覺得其實可以中間透過可能教會啊，或者大家去互相了解扶持，嚟到去加深對信仰嘅認識啦。但係我有聽過，我以前咧教會嗰啲人咧就同我哋講咧，就尤其是咧當祈禱分組咧，姊妹組同埋弟兄組咧就分開祈禱嗰陣時，咁點解要咁樣嘅？因為教會一時時嘅啫，即係打散有陣時一數1、2、3、4有陣時啊，姊妹同埋弟兄就分開咁樣啦。咁咧但係當啲姊妹組祈禱嘅時候，講起佢個男朋友係唔信，好希望佢男朋友信嘅時候咧，我發現大部分嘅姊妹都覺得，如果佢堅持唔信，你冇理由無了期咁樣等噶喎，係咪都要？其實會唔會呢一位阿 Stephen 嘅女朋友 Katrina 會唔會受到佢身邊嗰啲姊妹影響到，即係佢嘅決定咧？其實係咪我哋即係如果真係作為 Katrina 嘅姊妹，係咪唔應該即係加入去？咁你其實梳擺定係咩咁樣？咁唔應該梳擺嘅，即係呢啲係佢哋嘅感情關係嚟嘅。咁但係你如果你梳擺到嘅，咁就係佢哋嘅愛情唔夠堅定咯。咁呢樣嘢，所以其實就係話，如果係大家個愛情同埋個信心，大家嘅關係係夠堅定嘅，其實應該係要互相扶持，就唔會一嘢咁樣就會推散咗啊！咁分啦，咁樣唔會係咁咯。如果真係咁，其實就要反思下，其實大家有幾互相互愛、互相包容到咯。即係個關係脆弱啊！即係意思即係，但係如果你夠堅定，其實應該係有其他嘅方法，即係又可以緩衝，用其他方法去處理。咁事實上係脆弱咗喎。點解咧？嗱，佢呢度冇講啦，但我知道咧，類似嘅情況嘅人咧，佢哋原本咧係同居嘅，係冇結婚，但係當嗰個人咧一信咗耶穌咧，就要唔可以同居啦。佢認為，因為咧因為同居好容易有引誘啊，即係發生一啲關係咧，咁咧就所以咧搬走咗啦。咁我唔知呢一個 Katrina 同呢一個 Stephen 係咪咁嘅情況？喂，咁但係如果最尾真係咁嘅情況，而個女朋友突然間搬走咗，因為佢認信耶穌，覺得為咗避免引誘啦、試探啦，咁Stephen 其實本身真係好大打擊噶喎。會唔會但係如果你真係去到咁樣嘅分肉嗱，首先你話唔一齊住咪唔一齊住咯。原本由同居變分翻開，咪分翻開先咯。睇下可唔可以維持翻個關係啦，維持翻即係保持男女朋友關係、情侶關係咧，繼續保持。咁若然你繼續分下都係唔得咯，咁分手你都冇辦法噶喎，你都要尊重佢啦，互相尊重大家嘅信仰噶嘛。佢又要尊重佢女朋友嘅信仰，佢女朋友亦都尊重佢男朋友唔信噶嘛。即係你係一個基於一個互相尊重噶嘛。咁你唯有係分開噶啦，你都去到嗰個位都 compromise 唔到噶喎。冇錯，我都覺得係，即係如果咁樣嘅情況咧，Stephen 嗱。即係我就俾唔到咩好宏大嘅忠告你噶啦，我即係咁樣講啦。如果你真係堅持，即係返完教會，你聽完咁多，你覺得聖靈仲未俾到個感動你咧，咁我就建議你咧就真係，即係如果要嘅，你咪分手咯。我諗你嘅女朋友亦都唔會完全好介意嘅，咁啊只係希望咧，即係其實和平分手啊，其實係最好嘅。咁嗱，我唔係勸喻你分手啊，只不過我就係希望你嘗試了解多啲你嘅女朋友嘅想法，而你女朋友咧亦都即係如果你有聽到嘅 Katrina，你都希望咧，你都要了解下 Stephen 究竟佢嘅心境，咁點解有咩阻攔佢咧？咁即係所以信與唔信呢啲嘢咧，就真係冇得逼㗎。其實係咯，俾啲時間大家去喺呢個過程裏邊再了解多啲咯，或者睇下大家嗰個
嗰個關係可唔可以堅守到咯？咁冇錯，唔需要太急進啦，呢個位置嗰度，亦都唔需要太極端話唔係咁就一定要咁噶啦，咁樣睇下會唔會有俾大家一個緩衝期去冷靜下點處理咧？嗱，冇錯啊，真係要俾大家一個緩衝期，冷靜下。即係時間啊，就飛逝嘅。有啲時候咧，我哋今日嘅愛情論商咧嘅時間咧，亦都差唔多啦。咁樣咧就即係希望咧，就呢啲朋友啊嚇，能夠喺生活上高嘅愛情事上高咧，都能夠揾到個地方解決啦。好啦，咁最緊要大家都開開心心啦。係啦，我哋今日咧就係模擬呢一個嘅愛情信箱節目，係啦，講嘅故事咧內容咧都好多基於一啲即係現實嘅一啲嘅例子嘅，咁啊希望大家都中意我哋今日嘅節目啦，咁啊就好咯，Vivian，我哋時間都差唔多啦，同我哋啲聽眾講聲再見先。好啦，下集再同大家見面啦。好啦，下次見，拜拜。希望大家咧記住，我哋每個禮拜三咧都有新嘅節目嘅。請大家俾個 like、訂閱支持我哋嘅頻道，同埋分享俾你身邊嘅朋友一齊收聽啊！祝福你每日